Hello， 歡迎嚟到頻道 Far From Home Kitchen。今日同大家炒一個西蘭花蝦仁。首先煮餸之前要表揚翻有兩位朋友跟咗上一次蒜蓉炒雙豆嘅 recipe， 睇落哇真係做得好靚，做得好好，繼續努力，同埋多謝你支持，係對我一個好嘅鼓勵嚟嘅。好，開始煮餸啦。首先就處理咗料頭先。中餐嚟講，料頭一般講緊薑葱蒜，蒜頭剁碎大約4-5粒左右，跟住青葱。葱就用葱頭，咁用斜刀法就切段，跟住處理薑切薑粒，咁首先就切片啦，跟住切絲，跟住再切粒。好，跟住處理紅椒，而家用緊呢個係中紅椒，咁你用波椒都 OK 嘅，中紅椒應該就唔會點辣嘅，都係切菱形片，咁切開出面個三角形啦，跟住起菱形片。嚟到煮個西蘭花啦，可以用刀或者手起咗啲花去。咁啲菌我哋唔嘥嘅，切丁。雖然今日用唔到，但係可以留翻嚟炒飯或做其他菜式。咁啲西蘭花你用鹽水浸10分鐘先要再洗，要浸走啲農藥去嘅。好，啲蝦，咁首先起咗蝦頭啦，起蝦線，咁開始醃啦。用鹽、胡椒粉、糖、麻油、酒，跟住生粉，用手醃好佢。跟住我哋處理芡汁，算一個玻璃芡嚟嘅，咁係生粉啦、鹽、胡椒粉、糖、麻油、水，最緊要係水多粉少。跟住起鑊，落啲滾水落去，烚好啲蝦頭去，唔好嘥咗蝦頭好多膏好食嘅。跟住烚西蘭花啦，烚1分鐘之後過冰河，跟住就燒乾隻鑊，再燒紅隻鑊，落油，我哋煎封咗啲蝦仁去，咁煎好一邊之後反第二邊。咁就唔好煎到全熟啦，6-7成 OK 噶啦，你之後再煮嘅。跟住我哋爆啲料頭啦，跟住落西蘭花落去兜勻佢，跟住俾啲酒落喺邊嗰度，跟住落啲紅椒落去啦，跟住落啲芡汁，開始埋芡啦，跟住俾埋啲蝦仁落去，再兜2下，咁就 OK 上碟噶啦。非常簡單、好食、營養豐富嘅一道菜，咁就一餸搞掂，可以開飯噶啦。咁大家生活忙碌啦，咁如果話真係可以做一道菜開飯咁幾好啦，咁就唔需要3餸1湯嘅日都。咁如果中意今日頻道啦，咁可以俾翻個讚我啦，咁同埋 share 出去。咁多謝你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